放學啦！咁啊，有睇我影片嘅人都知我好中意食麵噶啦。咁今日就會去一間位於本丁嘅烏冬麵，聽講又好出名嘅，又去睇下佢咩料先。就喺呢度啦，現場咧真係唔少人排隊嘅。咁今日介紹呢間烏冬麵又喺邊度呢？咁其實佢就喺大阪中央區近住本丁站嘅位置。咁其實基本上咧搭地鐵過嚟都好方便嘅。就算你喺心齋橋行過嚟嘅話，其實我諗都係行20零30分鐘都行得到嘅。咁間鋪咧每日11點開到下晝3點半，鋪頭入邊咧就得8個位嘅啫。所以其實如果你嚟得嘅話，你都要有少少心理準備會排下隊咁。咁今日我就會食一個都幾有特色藥膳咖喱炸雞烏冬。咁啊唔係講少喎，一個套餐980 yen。咁啊咖喱烏冬入邊咧就有4-5粒炸雞，然後仲有隻溫泉蛋，都算係咁噶啦。跟住仲有多碗白飯俾你，你仲可以將啲咖喱汁撈埋落去一齊食。基本上如果一個麻甩佬嚟食嘅話咧，都絕對夠飽嘅。咁好啦，咁講翻下咖喱先啦。咁佢呢個咖喱嘅口感咧係比較濃稠啲，比較結身嘅。咁咖喱嘅味道咧，我亦都覺得係非常之好味喎，食落去係好有層次感，唔會係死鹹死辣嗰種。咁烏冬麵咧就係鋪頭每日手打出嚟嘅，咁都絕對係夠晒彈牙。同埋有一樣嘢可以提提你啊，如果你識講少少日文嘅話咧，入邊個老闆咧係非常之健談，好中意同你吹水添。所以呢一間咖喱炸雞烏冬咧，我絕對係會再嚟幫襯。所以大家下次離開大阪咧，我都非常之建議嚟呢間鋪頭度食一食佢呢個咖喱烏冬，真係幾鬼正。咁好啦，今次又介紹住咁多先啦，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